唱着幸福之歌，眼淚有否沉沒？無數次失望的眼神。你有冇試過壓力爆煲，覺得自己就嚟頂唔順呢？好多人都有自己嘅救命歌嘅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走上街頭，同年輕人傾下佢哋專屬嘅 BGM 啦。咁你平時又會聽開咩類型嘅歌曲呢？情歌。基本什麼歌都會聽一點點。廣東歌嘅 R&B 嘅。自己中意聽林家謙或者 J-pop。用一首歌嚟形容一下自己嘅心情，今日嘅心情。我覺得呢個我自己嘅心情係一個不能說的秘密。一首歌嗎？對，那就孫燕姿的第一天好了。因為今天是你來，沒有，這次是我第一次，算是第一次來香港。就讓這大雨全都落下。昨天下了一整天的雨，然後今天早上也一直在下暴雨，所以就選了這首歌。我會用伊人嘅作嚟形容我今日嘅心情，有啲藝術嘅成分喺嗰度啦，即係一開始係有少少 emo 嘅 feel，但係到最後就有一下爆出嚟嘅感覺。王菲嗰首國語歌《如願》咯，我想大眾都希望好似個歌名咁啦，唔係淨係個人嘅心中所願，係希望全世界大眾嘅人佢哋嘅願望都如佢哋嘅所願咯。即係或者最近會唔會有一啲感到壓力嘅時候啊？最近沒什麼壓力，就是還蠻輕鬆的。偶然咯，但係唔會太多。有㗎，臨考試又要補習又要做功課，都係睡眠咯，身體嘅啫，因為返通宵工作。咁你會點樣幫你自己減壓啊？都係聽音樂。打遊戲嘛，聽音樂啊，跑下步做下運動咁咯。你唔開心嘅時候會聽啲咩歌呢？不開心嘅時候就聽節奏慢一點嘅歌。任何周杰倫嘅歌。聽翻啲純音樂，放鬆下一日嘅工作情緒。咁我哋今日就準備咗個箱啦，咁咧裏邊咧就有唔同嘅卡嘅，裏邊咧就有唔同主題嘅歌曲啦，就係廣東歌嚟嘅。愛是苦中亦能笑着滿足。睇下咩歌先？呢首當我迷係陳失時蕾嘅。聽着的歌。Let us go then you and I。假使什麼都不對，假使什麼都失去，當一切灰暗夜佔據心底裏，繼續去，失望疲倦害怕，什麼都擊退，如若迷失請緊機會㗎。不要驚怕，前路難關都給你招架，如像孩子那樣靠着我，不怕，好好的放一假。假使愛原來不像你預期，才明白不可心死，沿路再走幾千公里。總有限期，總會等到無味。全城在變遷，不減你是你。每個人都有專屬佢哋自己嘅救命歌，咁你哋專屬嘅救命歌又係啲乜嘢呢？記得快啲去留言留低 share 下你哋嘅救命歌啦！中意呢條片嘅你記得 like 同 share，仲要 like 我哋嘅 Facebook，follow 我哋嘅IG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